Hello，大家好啊！嗱，今日咧出到嚟郊外嘅地方咧，想同大家試下呢個 Mini 5 Pro 咧嘅 Return to Home 嘅功能啦。因為大家咧唔知唔知道啦，呢個 Mini 5 Pro 咧嘅 Return to Home 功能咧係有好大嘅提升嘅。咁就唔係單純靠呢個 GPS 咧去做呢個 Return to Home 嘅功能啦。咁咧其實咧佢仲會記錄埋咧你飛行嘅路線啊。當你出發嘅時候咧，佢會不斷咧其實記錄咗你飛行嘅路線啦。當你撳 Return to Home 嘅掣翻嚟嘅時候咧，佢會根據翻你嘅飛行路線咧，盡量沿路翻嚟咧你出發嘅地方。咁嘅好處就係咧喺冇 GPS 嘅情況之下咧，都可以能夠達成呢個 Return to Home 嘅功能啦。咁所以咧，今日咧我就嚟到呢個地方咧，係一個咧室內叫做半室內啦，喺個艇下邊嘅地方。理論上咧就收唔到 GPS 或者收得唔好嘅。咁我會由呢個艇嘅正中間嘅部分咧，放呢個 Mini 5 Pro 出去。咁跟住咧去到咁上下撳 Return to Home。咁咧就睇下呢個 Mini 5 Pro 咧可唔可以根據翻啊佢個飛行路線啊，原路回航，順利咧入翻呢個艇咧降落翻嘅。咁正所謂啦，冇對比就冇傷害，咁所以咧今次咧我一定要做啲傷害出嚟啊！所以我帶埋呢個咧 Mini 5 Pro 啊，咁俾大家睇下究竟前幾代嘅 Mini 系列嘅 Return to Home 同埋最新呢一代 Mini 5 Pro 嘅 Return to Home function 有幾大嘅分別。咁而家咧先試咗 Mini 5 Pro 俾大家睇下先。咁而家咧我會準備晒啲遙控開晒先。咁務求咧一着呢個 Mini 5 Pro 嘅時候咧，唔俾時間去收聲啊，即時由呢個艇飛出去。咁睇下 Return to Home 翻嚟嘅時候會出現啲咩嘅問題。嗱，咁呢個 Mini 5 Pro 咧啱啱第一次喺呢個艇嗰度去收聲嘅啫。咁通常咧第一次去嗰啲地方，即係太耐冇去嗰啲地方咧，收聲嘅時間相對比較長嘅。但係我都唔會俾時間去收聲噶啦，一着機咧就飛出去啦。好啦，咁而家咧見到有畫面啦。咁咧，佢寫住無法飛行啊，因為見到咧收聲嘅情況，而家係0粒星，寫住冇 GPS， 謹慎起飛啊！咁而家咧，我就即刻起飛啦，唔講咁多。好，首先咧嗱，飛出呢個艇先。咁咧，呢度嘅地形咧，其實係夠晒複雜嘅。咁咧，而家咧，我就飛過少少前邊呢座高樓啦。好啦，咁飛近個高樓之後咧，我就要向上，我都要出個艇睇下究竟咧上邊有冇啲阻礙嘅物體。嗱，會見到啦，而家我已經喺半空嘅狀態啦。咁我咧向後咧，俾大家睇下究竟我而家坐緊嘅位置。其實咧已經唔好見到啊！嗱，已經俾呢啲樹遮住咗啊！嗱，呢個位置，呢個就係我出發嘅艇啦。嗱，咁而家咧飛到一半咧，因為佢出咗去呢個咧室外嘅地方啦，咁佢成功收到聲啦。咁但係咧，我哋睇下究竟佢返航嘅時候係咪就係翻呢個樹嗰度就算啦。咁我飛翻大概係個高少少啦，30米。OK， 咁啊遠少少。嗱，咁而家咧見到晒成個觀星台啦。咁啊大概咧飛咗50米。咁我咧向後飛到100米左右。咁我就撳 Return to Home 啦。嗱，我自己覺得啦，佢會只係咧 return 翻去樹嗰個位置嘅啫。嗱，而家飛咗50米，距離即係50米高，距離100米。OK， 好啦，咁而家咧喺撳返航之前咧，我要睇一睇咧，究竟我嗰個安全啊個返航高度啊，返航高度咧而家 set 得太高啦。咁我 set 翻咧50米，即係同我而家嘅高度一樣啦。OK， 咁我而家咧撳返航。嗱，咁見到咧佢翻緊嚟啦。
好嗱，飛到去呢個佢所謂嘅0米嗰度咧，佢就降落啦。而家我睇住下邊先，安全起見。嗱，見到佢個位置咧，其實係唔準嘅，我可能要咧取消呢個降落啦。好啦，安全起見，我取消先。嗱，而家咧見到佢咧嗰個其實係唔準嘅，佢大概咧係降落翻咧喺我呢個出咗去，佢大概咧係降落翻喺我出咗去之後咧，收到 home point， 即係收到 GPS 之後咧 mark 咗 home point 嘅位置。咁呢個咧就係佢可以做到嘅返航啦。咁所以咧 Mini V Pro 最盡咧就係做到咁樣。咁所以咧而家我就試埋 Mini V Pro 俾大家睇下，咁大家咧就會睇到咧都有幾明顯嘅分別啦。嗱，因為 Mini V Pro 咧一拆隻翼出嚟咧就自己會着機，咁我而家熄翻先，等個控 ready 咗先。好，個控 ready 啦，而家着機，同樣啊，擺翻喺成個艇嘅正中間。咁而家咧就準備一收到咧就出發啦。哇 ，Mini V Pro 快好多呢啲。成個反應啊，或者個 RC2 啲反應都快好多。嗱，咁而家都係啦，冇衛星定位，咁我出發啦，一樣。起飛，返航電已刷新，請留意返航位置。好，做翻同樣嘅嘢啊，都係飛到去個觀星台嘅位置咧，我就向上，又要出去裝下先。好啦，安全啦，同樣啊，向後望下我出發嘅地方，好就係呢個艇，咁一樣啦，飛到去50米高，已達最大限飛高度。因為未收到聲，佢淨係限我飛30米，咁我而家試下咧呢個位收聲先。咁但係我照向後行咗先，100米，好得啦。佢而家收好聲咧，可以飛50米啦，飛翻50米先，跟翻 Mini V Pro 一樣啦。好，而家過咗添啊，太厚啊！頭先我係100米，好，飛翻前少少先。OK， 咁咧都係啦，我睇翻嗰個返航高度先。而家咧我係 set 咗100米嘅，我揀翻50米，即係而家我嘅高度。咁你啦。咁返航啦！返航嗱，會見到啊，有一條咧下邊綠色嘅虛擬路線啊，就係咧我頭先咧大概飛出去嘅一個路線嚟嘅。而家咧佢就會盡量跟翻呢條路線咧，去翻我出發嘅地方，同埋最明顯見到咧個 home point 咧，佢能夠咧係收翻入去呢個艇裏邊啊！嗱，非常之犀利，我錄俾大家睇佢點翻嚟先。飛即將複雜環境，請在返航過程中持續關注前方環境。呢度咧，佢會叫你去確定返唔返航嘅，我撳翻確定返航，因為咧入咗複雜嘅路線啊，佢需要你批准啊。翻緊嚟呢個艇，咁我睇下降落嘅位置啊。嗱，畫面呢度寫住啦，返航已經停止啊，因為咧前邊呢個位咧有個石駁啊，咁佢咧唔敢走入嚟啊。咁我而家咧人手控先。嗱，因為我出發嘅時候咧，頭先咧會有一個石駁嘅位置，即係前面咧有啲俾人坐嘅凳啊。咁我可能出發嘅時候咧飛得唔夠高啊，咁所以咧佢咧翻嚟嘅時候咧，沿路咧見到嗰個凳嘅時候咧，佢就唔敢繼續向前翻嚟。咁我而家咧嘗試俾多次機會佢出發嘅時候咧，我飛翻高少少先至出呢個艇，咁睇下佢翻嚟嘅時候咧會唔會跟翻呢個路線啊？好嗱，我記住呢一嚿石先，睇下佢一陣係咪可以翻到呢一個
exactly 呢一個位置啊。咁今次咧我就會飛高少少先，嗱，飛高少少 ，OK 先至出去呢個艇。咁都係啦，去翻呢個觀星台呢個位先，去翻觀星台裝下先，睇下有冇問題。係啦，去翻觀星台 ，OK。咁而家咧向上推。好，安全啦，向上推高咗。就算我人手控咧，我都要好小心。好，咁咧而家推翻50米高，又係啦，飛翻100米遠。50米高，好，大概100米遠啦。而家咁又係啦，裝翻我出發嘅地方先。見到呢一個 H 嘅位置，出發嘅地方。咁而家咧直接又係啦，撳 Return to Home。返航。嗱，又會見到呢條咧非常之 cyber 嘅路線啦。佢就會根據呢一條我頭先飛行嘅路線翻嚟。咁睇下咧，今次佢能唔能夠成功入翻呢個艇，完整咁降落啦。好，呢個位就係佢降落嘅地方。咁我而家出去影俾大家睇下先。飛機即將進入複雜環境。有冇批准去降落啊？其實都幾犀利啊！呢個位咧，就算我手動咧，都要走出去係咁裝下，先夠膽飛出去。佢而家咧就可以咧自動啦，完整咁樣飛翻入嚟。今次得啦，今次成功啦，好順暢咁飛翻入嚟。好，咁降落咗啦。嗱，其實咧有少許嘅偏差嘅。頭先咧我係喺呢一嚿石嘅，我會記得呢一嚿石去飛嘅。咁佢咧大概咧爭咗一個機位啊。一個機位嘅距離咧就降落，但係今次咧佢能夠咧好順利咁樣、好順暢咁樣咧就降落到啊，非常之犀利。嗱，咁所以大家會見到啊，呢個 Mini 5 Pro 咧勁咧就勁在呢個地方啦。佢呢個 Return to Home 嘅功能咧係提升咗非常之多，就算係收唔到 GPS 嘅情況之下咧，佢都會認到個 home point， 即係譬如咁樣室內啊，即係半室內嘅地方咧，都可以能夠成功完整咁入翻嚟啊！咁所以咧，見到咧喺安全方面咧，又再提升咗一大截啦。咁所以咧，呢個都係大家咧一個考慮 upgrade 嘅地方嚟嘅。呢個 Mini 5 Pro 咧，呢一個功能咧都係非常之強大。咁好啦，咁今日呢條測試嘅片段就到此為止啦。咁如果大家都中意呢一條片段嘅話咧，都希望你右下角個位置按一下 subscribe button 同埋 comment、like、share 呢條影片啦。咁我哋下條影片再見啦。